己開心而家自己進步咯。之後可以係今日打完波，不如聽日射波啊！即係香港嘅打波最大分別係咩啊？後二喺度，我升後二唔俾。我哋喺度默默講，唔俾。Nice game。Hello hi，我叫 Mango Juice。Mango Juice 有啲咩嘅排球呢個問題好難答喎。係咪圓形嘅排球黃色嗰啲咯，可能係係嘛？或者係有啲白色咁樣咯。白色嗰啲係咩嘅排球啊？夏天通常都係打草排多，啲人會出晒去。indoor 打？冇咁好玩咯，因為全部人都出晒去玩，一個星期好似係7日都可以打，因為自己 set 場又得，同埋基本上每一日都係有 league 可以打。每一日都有呢打？係啊，即係有男仔4人又有啦，女子4人又有啦，跟住混合嘅4人又有啦，跟住又可以打2人啦，跟住又得打3人啦。草排如果係 mix 嘅話咧，男仔淨係可以打後排。係啦，3米線後邊。草排嘅規則咧，自己上網 search，自己上網 search， click 咗，以為自己好型，自己上網 search，click 咗。咁喺呢個加拿大嘅打波同喺香港嘅打波最大分別係咩啊？係啊，香港嚟講係因為有球隊嘅形式啦，咁呢一度咧係冇成人嘅球隊嘅，即係冇 clubs 嘅，係冇 club 嘅，即係唔會好似香港咁會有一個regular training 嘅球會，都唔會有 try out 嗰啲嘅，冇一啲任何人都打得嘅球會，所以冇正規嘅練習嘅情況下，每個人嘅打法都好唔同，會係比較着重你嘅個人技術多啲啦，你自己要觀察你自己同埋你嘅對手，或者係睇自己去揾方法去進步。而唔係好似香港咁會有人俾嘢你，咁所有嘢都係你自己要吸收啦，自己去試啦，自己去突破啦，係啦，所以係睇你自己 get 到幾多，同你自己改到幾多。She was amazing。你直接企埋嗰邊先 ，Yeah。MJ 直接企過嚟邊先啦。I think you would leave more line. I shift over. Like maybe like your left hand on her like Okay. ball, Okay. like this instead maybe. Okay. Or Sure. make her hit. Mine. I will just stand there. Yeah. Okay. One step over. Okay. 心態上唔同咯，喺呢度有人係求打波開心嘅，即係你頭先講你係 enjoy，反而喺呢一度嗰種自己開心而家自己進步咯。係，我覺得係點講咧？你個心態會唔一樣，即係喺香港打波，每個禮拜練2課，跟住再加 S&C， 再可能有體能啊，或者係要睇片啊，即係等等呢啲嘢啦。仲要全日但翻工係，再加上全日要翻工啦，然後冇車揸啦，跟住又可能要 OT 啦，變相就好似有種只係去交功課同埋去我要出頭一定現啊，要出現去練波啦，我要完成呢3個鐘啊嘅，即係變相唔係純粹要進步或者係純粹要打波嘅一個感覺咯，即係成件事好冇咁純粹去享受個排球。係啦，即係可能係本身個 season 係攤長嚟打啦，係有時間有多啲時間去籌備嘅。但係個人可能因為翻工有太多外在嘅因素，去令到你冇得集中咁樣去做你中意做嘅嘢。同埋你嘅 mental 已經係 handle 唔到，你 support 唔到你真正想做嘅嘢，或者係嗰球波我係好想去，我覺得我自己去到啊，但係可能你坐足2個幾鐘啦，或者係你翻足全日工啦，你個心想去，但係你個身體可能未必可以就好似交唔到貨咁。係你未必可以 keep 到3個鐘都係喺個高峰期咯。咁我真係打波嘅時候，我係真係淨係打波，我唔需要顧其他嘢，即係我可以係今日打完波，不如聽日射波啊！即係有呢一種心態，有呢一種心態嘅。譬如話星期6日，係真係全日嘅比賽，你就係全日入咗個排球 mode，而唔係話
我仲要帶隊啊！西長水遠搭1個鐘車去到西灣河打個比賽，跟住又走咁樣。我而家搭2個鐘車，又要 delay 咁樣咯，仲要等唔知幾耐。係咯，咁跟住，但係呢度就同埋呢度嘅人以下一個禮拜7月1號嘅最大型嘅溫哥華草牌比賽為例啦。咁係一個好似嘉年華咁樣嘅氣氛嘅，即係會有百幾隊波咁樣嘅氣氛嘅情況下，去打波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咯。一個，喂，俾佢 ，cover you next， the back， oh， drop up here， 教咗我一個諗法 ，miss 咗個球，你就揾一啲其他人做得好嘅，即係譬如話我打失咗 ，good set，that was good set， 即係佢話我打失咗唔緊要，因為咁樣諗係幫唔到我自己，咁我不如諗一啲好啲嘅嘢喺人哋身上揾一啲好啲嘅嘢，咁就即係好似抌走咗你自己嘅嘢，係啊，即係抌走咗你自己唔好嘅嘢，爭下其他人。Rolly，靚去啊！突然間有樣嘢想講，係因為比賽咧係有兩種唔同嘅比賽嘅，一個就係 league 啦，league 咧係譬如話一個季 winter 可能打10個禮拜，每一個禮拜逢星期2咁樣去打呢一個方式係叫做 league。譬如話一個大嘅體育館入邊有6個 court 啦，咁如果你今個禮拜可能係打 court 3嘅。Court 3入邊咧，一晚係有3隊打，咁就係輪流打，即係 A 對 B、B 對 C、A 對 C 咁樣啦。咁就計分，咁就會係一隊可以上一個 court， 即係下一個禮拜可以上一個 court。如果佢有一隊會 stay， 有一隊會跌，咁所以變相你每一個星期對嘅人都打緊唔同 division 咁樣。類似啦，係啊，類似啦。咁呢一個係 league 嘅玩法啦，就係會有升降制啦。因為香港嘅聯賽你係一季打一個先升降，係啦，咁變相你可以部署啊，或者係等等嗰啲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就係唔同，所以你每一個禮拜對嘅人都唔同。如果真係打得 league 嘅話，大家都會想進軍 court 1嘅，即係個目標都係想上到佢最高嘅。呢一個係 league 嘅玩法。去到 tournament 嘅話咧，咁就係一個全日嘅比賽啦。以聽日嗰啲係啦，聽日嘅比賽為例啦，咁。聽日我哋係打女子3人嘅草牌，我哋會報 division 嘅，最低睇下每個比賽唔同嘅，有啲比賽可能會由 B 開始去到 open， 有啲比賽係可能由 A 開始去到 open 咁樣啦，咁樣嘅。自己揀能力去。係啦。譬如話朝頭早係打 round robin 嘅，譬如話你個 pool 有5隊，咁你就會打晒其餘嗰4隊，然後跟住你個 pool 嘅排名。喺 lunch time 之後，咁就會打 playoff 咯。咁但係都係 AA 嗰組嘅人。唔係㗎，就係會撈 open。有可能就係根據唔同 pool，你嘅分數差唔多嘅人去打，係啦。不過老實講，其實唔同嘅比賽係有唔同嘅玩法。咁去到 playoff 嘅時候咧，就兩隊咁打啦。咁輸咗嗰隊咧，第一次輸嘅話咧，係會去 backdoor 嘅 pool 嘅。咁你落到 backdoor 嘅話咧，你係有機會 keep 住贏翻上去對翻 front door 嘅 final 嗰隊，你可以打翻上正門嘅 final。即係每人都有一條命啦。可以咁講。係咯，總之呢一度嘅人唔係淨係打波，而係都有嗰種氣氛啊，要享受係咯。呢度嘅人係真係係享受個排球同享受個環境啊！你前二，嚟呢個後二，哦，呢個，俾佢 ，nice thanks。同埋7月1個比賽係唔止加拿大嘅人會打係啊，會有美國嘅人，即係 out of system 啊！你上網 search，又係講唔到 search 字啊，唔知點解。
No matter what, you go, Jenny. Here，喺度二波。啊 ！You go, I'm here。你嘅。Good job. Where are you? Fuck.知啊，拜拜。拜拜。